大家好，我係 Jenny 啊，今日帶大家嚟到呢個打工人嘅飯堂華強龍江豬腳飯，攞落嚟啊！有咩好介紹啊？豬蹄、豬腳同埋四點金係我哋嘅招牌。豬蹄、豬腳、四點金，咁四點金有乜嘢啊？大腿、大骨頭嘅豬腳。咁啊，要個四點金飯啦。各種醬豬腳。要泡多久啊2個鐘，這是大大腸，這個呢？鳳腸。小哥哥而家切緊嗰份應該就係我㗎啦，真係遲啲嚟都冇得食。呢個豬腳係我哋手臂嘅呢個部位，除咗豬腳之外啦，仲有肉丸，嗰啲肉爽爽聲㗎。豬腳軟糯又入味，鹹中帶甜。今日嚟到呢個打工人飯堂華強龍江豬腳飯呢，覺得佢嘅性價比真係好高啊！嚟華強北買電子產品啊，行完之後覺得肚餓呢，都可以嚟呢間嘢度食㗎喎。